歡迎翻到嚟一家再大把嘅 channel， 我係依。係阿輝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趁住日本嘅3年休假期咧，咁就嚟咗一個少少 day trip 嚟呢個常滑市睇招財貓。咁喺開始影片之前咧，大家記住訂閱我哋 channel， 撳埋鐘仔同埋 follow 我哋 IG。咁做晒以上嘅步驟，我哋就出發。Let's go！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就喺呢個常滑嘅 AEON Mall 啦。咁常滑 AEON Mall 裏面就已經有呢隻超級大嘅招財貓。咁佢係世界最大級數嘅招財貓多福啊！好啦，咁啊除咗齋睇打卡之外，咁梗係仲有得 shopping 啦。咁其實喺呢個最大嘅招財貓後邊咧，其實有啲鋪頭咧係可以俾你買招財貓精品。我哋陣間都會揀翻隻愛嚟招財，我哋需要多啲錢，同埋佢哋有分嘅左手同佢右手㗎。我哋陣間研究下先。咁左手咧就係招人緣，咁右手咧就係招財進寶。咁即係其實我哋又要人啦，因為要客人啊嘛，跟住又要招財啦。即係其實我哋要買要兩隻金色嘅左右手。係啦，舉左同舉右，係。好，陣間我哋翻嚟揀。好啦，咁因為咁啱咧，而家其實係 lunch time，咁我哋喺呢個食街嗰度咧，我哋就要揾食先，因為太肚餓啦。我哋揾完食完，跟住之後就會再去繼續尋找招財貓。我哋咧就喺食街揀咗呢間咧食和牛嘅鋪頭啦，佢係類似有啲咧鐵板，跟住上面有個 burger 嘅肉啦，咁佢就可以每人攞隻生蛋，好快就已經上菜啦。咁爸爸呢個咧就係得 burger 嘅，但係咧佢就加咗咧係咪 medium size 啊？係 mega size 最大嗰個。mega size， 所以就2塊肉。咁咧家姐呢個咧係 S size 嚟嘅，佢哋同一個餐，咁啊1塊肉，跟住細佬呢個都係。佢咧就話個飯咧就要自己搞嘅，佢呢度有講，呢度有講啦，要自己搞嘅。好啦，咁我嗰個咧係 burger 再加牛嘅，咁我哋除咗要撈個飯咧，仲要喺鐵板度整嗰啲肉㗎，佢有講。咁用鐵板咧就要用呢個銀色呢個筷子，因為咧紅色呢個係膠嚟嘅，我會用嘅。咁我哋唔客氣啦，開動。其實我哋咧都係第一次食啊，咁要整一啲肉先。加埋先，有3塊我呢度，好忙啊！而家爸爸喺度燒緊，跟住家姐自己燒自己嘅份量，啲細佬都整緊。佢嗰個窿窿地咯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食完嘢啦，超好味，好味啊！不過細佬就覺得好油。係啊，家姐都覺得係好油煙，不過冇辦法㗎，因為佢啲鐵板燒嗰啲咧一定係咁㗎。咁但係我都覺得推薦大家食喎。我諗香港好少呢啲咁嘅餐廳，有啲可能好貴。其實我哋而家一個餐，我個 mega 2塊肉都係2800幾嘢㗎嘛，勁抵。同埋佢嗰啲份量咧係真係有啲大，好夠。咁啊，爸爸咧唔應該揀 mega，因為家姐同細佬咧唔係完全食得晒。咁啊，佢而家就係 over 咗。爸爸個身形越嚟越膨脹，成日都做埋啲咁嘅嘢，因為我哋真係唔想浪費食物。我哋啱啱嚟嗰陣時咧，見到 AEON 呢個 AEON 係超大啦，一來就係，二來就係咧，我哋經過咧見到有得玩高卡車。而家就係睇下使唔使預約，如果唔使預約，可能我哋落場練翻轉先，跟住先再揾招財貓。我哋行啦。好傷人喎！好搞笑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啱啱俾完錢啦，真係唔使預約就有得玩喎。咁咧，咁都要等嘅。咁佢就話我哋個號碼咧就等大概30分鐘就可以入去玩啦。咁佢就會再叫翻我哋。咁喺呢個玩小型賽車嘅隔離咧，後邊見唔見到呢個城網鎮嗰啲咧係俾小朋友玩嘅，都大大地嘅喎，又係應該唔使預約埋去俾錢就可以嘅啦。咁即係其實呢個常滑 AEON Mall 咧，大家如果嚟名古屋旅行嘅話，我諗係可以真係留1日咯，一整日咯。因為我知道上網睇咧，好多人擺嘅行程咧就係落機之後過嚟啦，或者係臨飛之前有一日可能 spend 喺呢度咯。咁我諗如果大家係有興趣玩呢啲活動嘅話咧，係應該朝早過嚟，因為我哋見佢咧有啲人要等成2個鐘。好咯，咁我哋翻入去涼冷氣咯。同埋咧，佢呢度原來有個 BBQ area 㗎，咁就喺呢個小型賽車嘅隔離。咁即係你乜都唔使帶啦，就嚟俾錢咧，就坐入去咁樣喺個台嗰度咁樣燒嘢食，有少少似係咪似韓燒嘅感覺啊？佢呢啲咧有啲俾小朋友玩嘅，500yen一次，不過當然速度就係慢啲嘅。
咁我哋而家上去個上面觀眾席度睇下先，睇下下邊場比賽。哇！好期待啊！都快嘅喎啲速度。我發現咧，佢 Junior 就淨係同 Junior 玩嘅喎，咁即係等陣細佬係自己一個同其他人玩咯。啱啱我同媽媽就玩完頭一轉，咁媽媽就車住阿女啦，細佬就係第二輪又未到佢，媽媽就睇下佢係第幾號車，一陣影下佢。咁啱啱玩完，哇，超好玩！我第一次玩呢啲咁嘅高卡車啦，哇，原來比我想象中難嘅喎，即係嗰啲彎啊，點樣攞到最快啊！我啱啱都打咗一個白鴿轉，超難，同埋勁嘥力，轉彎啊，比友嗰啲咧好攰。咁而家等埋盧盧玩，就影俾大家睇。呢個我見到啦，係見到第3架。加油啊，盧盧，過去！過去！哎呀！過唔過到咧？呢個彎？哦，過到啦！犀利喎！頑張れ！過到啊！哇！咁我哋講多少少呢個 Eon Mall 俾大家聽啦。佢呢個 Eon Mall 係真係好大，佢覆蓋有2層，同埋佢係長方形咁樣㗎。跟住又有呢啲 pet cafe 啦。其實我自己覺得咧係好啱，即係 family 咁樣嚟嘅。就算你話啊couple 啊即係得兩夫婦會唔啱咧？其實有好多嘢行嘅。個個嚟到日本其實都好中意行 Eon Mall。咁同埋好多店鋪咧都會有免稅嘅。好啦，大家見到我衫都換埋啊！因為啱啱咧玩完之後咧，其實成身都係好勁熱嘅，有緊張。係，我就因為要車住家姐啊，家姐冇自己玩，咁跟住我頭先都有講過啦，話要等咗啲時間，所以咧我哋今日就去唔到嗰個大嘅招財貓。係啊，好可惜啊！佢同我哋講話半個鐘啦，等下咧，其實個半鐘。我哋係個半鐘先開始玩，跟住我哋玩完啦，因為細佬佢係啱啱爭少少先夠歲數，咁佢玩 Junior 就要同所有 Junior 一齊玩啦，咁變咗就又要我哋玩完之後要等佢，跟住就我哋差唔多成都6點先走啊。咁我哋而家就翻嚟名古屋市嗰度食晚飯，跟住我哋就翻屋企啦。你覺得今日好唔好玩啊？雖然我去唔到嗰個大嘅招財貓，但係我喺Eon裏面見到嗰個世界級巨型嘅招財貓，我都覺得開心嘅。我梗係覺得好玩啦！我本身都冇興趣睇招財貓，咁無啦啦變咗玩高卡車。不過唔知道係玩賽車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帶翻個360喺個心口度影俾大家睇。下次啊！係啊，我哋應該都會再嚟。我哋都整咗會員證啦。係啊，同埋我哋過嚟其實好快嘅啫嘛。係啊，好玩啊！同埋 Eon 我哋未行晒。係啊，好大啊！呢個 Eon 其其實同平時嘅 Eon 係差唔多，但係有啲新嘅嘢係我哋大阪我哋冇。係啊，估唔到即係住咗喺度3年啦，個 Eon 仲有得 wow 到我哋喎！呢個 Eon 真係 OK，可以值得下次開條片特登係拍個 Eon 俾大家睇。離開之前記住訂閱我哋嘅 channel。係啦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大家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，記得 follow 我哋 IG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拜拜。